發現咗呢件事喎。後尾佢老婆咧就要求我男朋友辭工翻咗屋企。咁我哋咧當時都講咗噶啦，為咗彼此大家個家庭都話要分開嘅，所以咧佢就喺舊年12月份嗰時候咧，佢就辭咗工，翻咗老家，翻咗佢屋企鄉下。但係咧好唔好彩咧，12月底嘅時候我就發現我有咗喎。即係佢你哋係12月底分手嘅，12月分手嘅12月底又有咗 BB。佢12月份嗰時候佢辭工翻咗老家，咁我12月底先發覺我有咗，咁我心啊好亂噶嘛，都唔知點算好啦。BB 又係佢嘅，咁我都唔知講唔講俾佢聽好。唔知講唔講俾佢聽好啊？咁你講俾佢聽有咩好處呢？冇好處。咁啊就係咯，咁你冇好處，你講咗俾佢聽嘅結局係想攞多2蚊啊，定係有一種念想呢？係想希望見到佢呢？咁耐以嚟我都付出咗感情噶嘛，BB 係佢個，我係咪應該要講俾佢聽啊？咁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佢講俾佢聽嘅目的係乜嘢呢？你哋自己覺得係因為想藕斷絲連，唔想去放棄呢段情感？我認為就係咁樣啫，定係想佢埋單？埋唔埋單佢都要知嘅，佢都要負責任噶嘛。呢件事又唔係我自己嘅事，佢都有份噶嘛。佢係為咗情嘅，如果係咁樣嘅，佢咧之前咧就用人哋嘅電話打俾我，咁啊我就忍唔住就同佢講咗，佢就同我講叫我過咗年，等過開年咧就同我去夾咗個 BB。所以咧呢個年咧我就冇翻屋企，我就我老公話我喺出邊加班冇辦法翻去咯。你係中意咗人哋？感情肯定有嘅。我聽你把聲音都覺得你係中意咗人哋，但係咧你覺得我即係但係冇可能噶呢段感情，你哋自己都知，你有家庭，佢又有家庭，佢又唔願意放棄頭家，你又唔願意放棄頭家，咁呢個小朋友最終都係唔能夠面世噶。係啊，所以咧就都冇辦法，就咗噶啦。但係咧就諗住解決咗就算啦，以後就徹底分開。因為以前我自己個家庭我亦都愛噶嘛，所以咧徹底分開。咁你分咗咁耐，你都分唔開啊，姐姐。問題係一聽到把聲咧，個人就會變噶啦。我話俾你知，唔係見面啊，連聽到把聲個人都會掛住嘅。如果愛起嚟嘅話。係咪啊？你覺得係咪啊？就算聽住把聲，你都囉囉攣，忍唔住嘅，你會想忍嘅，然之後走去勒人嘅。係啊，所以咧，佢年初二嗰時咧就住佢老婆，就偷偷地同我見面。咁我哋又忍唔住，又做咗唔應該做嘅嘢咯。但係結果咧，做完咗之後，佢就暈咯，暈低咗。所以我就即刻 call 咗白車送佢咗去嘉好。結果咧，醫生就話佢後腦嗰度有條血管係畸形，爆咗血管嘅喎，腦出血喎。依家佢仲喺監護室嗰度啊。咁樣就慘啦！話俾你知，呢個狀況咧非常之危險嘅。即係我唔係醫生，我唔斷定佢點樣啊。因為咧，你話爆咗嘅係咪先？嗰啲管道，我諗到我自己都驚。多謝呢個綠野招人。我又冇辦法通知佢，冇辦法簽字。後尾我咪通知佢老婆咯，叫佢老婆過嚟。結果佢老婆一過嚟就打我咯，仲話要告我。咁你話你抵唔抵打？咁我都冇辦法噶嘛。唔係話冇辦法啦，你而家係又要使咗咁多錢，我手上嘅幾萬蚊全部都使晒俾佢咯。嗱，我都話啦，呢個女人咧，呢個姐姐咧，佢係愛呢個男人嘅。唔係話冇辦法啦，呢啲嘢咧唔係話係其實可以避免嘅，你係唔使承擔呢個責任嘅，因為你哋兩個本來就係兩條平行線之間嘅嘢嚟嘅，都係分開咗噶啦，係你哋自己兩個夾硬又再次勾搭埋喺埋一齊。知係咁樣，所以我依家個心咪好亂咯，諗住想大家解決呢件事。如果冇感情，又點會做臨時夫妻呢？